呢隻叫Dobby 男仔家貓，1歲未夠，仲有10零日就1歲啦。佢最鍾意玩呢一支，有嚿木嘅喺度掉下掉下，隻貓都好鍾意呢個咁嘅。咁啊仲有條羽毛掛喺度嘅，但係買返嚟秒殺就爛咗啦。點解你腳啊？有獵物咩？呢隻會擔住呢個嘢走嘅，好好玩嘅。呢隻叫咩嘅？屋企最大嘅一隻貓，女仔，6 kilo。每隻貓都有每隻貓嘅個性。咁啊，仲有隻叫 Coco， 最輕嘅貓，4 kilo， 但係最敏捷，行路冇聲，最鍾意玩呢撒筆。呢隻就而家5點幾 kilo， 全部都做咗絕育。Good boy。呢隻呢，如果我將呢個擺去啲高嘅地方呢， Mia 呢就會用口擔返佢落嚟㗎噃。但係而家因為佢俾人阻住咗，所以上唔到嚟。咁啊，Dobby就想攞佢落嚟擔住，唔知點解佢哋鍾意擔住，唔俾佢喺貓樹或者任何嘢上高個噃。好奇怪喎，擔住就會走㗎咯喎。好，Mia 變一次，俾 Mia 啦。哎呀，跌咗落街啦！哇，爆炸貓，爆炸未啦？太激動啦！今日玩到呢度啦，唔好再玩，危險啊！家貓真係幾過癮，黐人多啲，由細到大抱佢多啲，咁你之後就可以抱佢多啲。咁3隻都係領養返嚟嘅。第一隻呢，真係走咗個車底入邊。咁啊，凌晨2點幾，管理員打嚟話有住戶聽到佢有架車有貓叫，呢隻貓貓。咁啊嗰時仲未戒奶，隻眼就啲眼屎多到合唔埋，唔係打唔開。我本來諗住啊，因為當時屋企都有人對貓有敏感，咁諗住幫佢整理一日，送返去啲動物協會。咁但係後尾見到佢又好可愛，又唔捨得送佢走，我諗住上網送俾人，結果都係自己養。咁開始養咗第一隻之後呢，就梗係有第二隻啦。第二隻 Coco 呢係點嚟嘅呢？就係有個好心人，唔係，係啦，有個好心人執咗，跟住擺喺個網上高。咁係一間貓寵物店嘅員工嚟嘅，就可以領養咯。嗰間寵物店叫做悠遊。呢隻女仔超輕薄，會咬人隻腳嘅，如果有要求嗰陣。第3隻 Dobby 呢，就係有間鋪頭嘅老闆呢，就喺個路嘅角落頭有人用個箱呢入住咗佢，咁佢係想揾個有心人領養。咁佢好有心㗎，佢又有買啲貓盤啊、貓砂、貓嘢食佢嘅俾佢。咁後尾封利是俾佢，佢哋都唔使，真係對寵物好有心。咁啊呢隻呢，個樣就有啲懵成成，傻得嚟又好可愛。佢係最鍾意食，隻隻都鍾意食嗰啲凍乾嘅雞肝。咁啊大部分嘅腸胃都 OK 嘅，係除咗Coco。
Coco 就比較敏感，所以都試咗幾隻糧之後呢，揾到一隻糧佢都啱食嘅。咁我哋好甚少俾貓嘅零食佢哋食嘅，除咗嗰啲雞肝凍肉。咁但係呢隻都有6kg，俾佢撐一隻無影腳，真係好鬼痛。好啦，如果你養貓嘅問題，我可以幫下你哋回答下嘅。我都唔係咩專家，但可以分享一啲經驗。以前呢，就養過2隻英短，咁啊養過狗。狗同埋貓嘅分別呢，就真係好大噶噃。不過貓呢，就係好輕強嘅，你有心照顧佢就 OK 啦。費用可能同你養一缸魚，不過睇下你養魚買魚嘅速度啦，會平過養魚啦，我覺得。見仁見智啦，睇下你花費幾多喺隻貓度啦。有啲人好鍾意買寵物，買啲名牌嘢食，咁啊視乎狀況而定啦。咁啊最緊要隻貓健康又為主要啦。咁拍到呢度先啦，下次再同你哋分享啦。See you later，拜拜。